我哋喺上次嘅結語嘅時候係提到呢個4章44節，提到訓誨係教誨、教導咁嘅意思。當然啦，摩西五經後來翻譯做律法書咧，就基於希臘文嗰個講法嘅 normos 同英文 norm 係嘛？咁跟住咧，即係最高規格嘅規範或者標準啦，於是咧就被理解為律法啦，或者係我哋慣啲嘅中文係法律啦嚇 law 咁樣。咁就如果你話論到最高嘅標準嘅話咧，你可以咁樣講啦，就10誡，你可能即刻就係會諗起嘅最高標準嘅誡命啦咁。嗱，其實咧10誡咧，我哋係曾經點樣講咧，係講過道㗎上一年。咁咧佢哋係出現喺邊度嘅咧？係出現喺咧第4章45節至到5章33節呢個第2個大段落。你識睇6個大段落，全本嘅申命記。咁咧嗱，我哋上次咧就即係上一年都好耐啦嚇，就即係交代咗嗰個嘅標題同場景嚇。摩西交代咗標題同場景之後咧，就講10誡裏邊嘅經文啦。咁即係我哋上一年就分開2次去講嘅。分咗第一次咧，就係神與我們所立的永約，就關於第1至第3誡㗎。然後咧就肩負重任而舉重若輕，咁就係第4到第10誡㗎。咁所以咧就當講咗㗎啦嚇，唔會喺呢度再重複。然後咧就進入去第3個嘅段落裡面，就呢一個嘅段落咧就我哋分享嘅係第6章1至9節咯，即係個標題啦，同埋咧你見呢度第2段裏邊一部分嘅內容啦。我哋可以咁樣講6章1節呢一個標題咧就好典型啊！我哋一聽落去咧就熟口熟面咁。這就是上主你們的神所吩咐的誡命、律例、典章，為要教導你們，使你們在將要過去佔領的地上可以遵行。不過咧，即係熟口熟面還熟口熟面啦。當聽到誡命、律例、典章呢啲稱呼咧，其實我哋就講真咧，就頭都暈埋嘅，因為覺得咦，咁係咪通通都一樣嘅咧？咩誡命、律例、典章有咩分別咧？咁嗱，就算講俾你聽，各有定義㗎咁。聽完你又覺得眼花繚亂，唔會記得。咁點算咧？咁點解會分誡命、律例、典章嘅咧？咁都係要着手嘅，係咪？咁點樣着手先咧？就咩叫誡命啦？首先嗱，誡命咧就呢度講即係希伯來文 mishwah 係嘛？明顯咧就同嗰個吩咐嗰個字 shavah 係有關係嘅，即係你當咁樣睇呢啲嘅希伯來文嘅英文翻譯即係我特登唔用嗰啲你睇咗唔知係咩嗰啲咧，係嘛？即係亞蘭語字母嗰啲對你冇乜感覺㗎。轉咗到英文翻譯咧，我起碼讀出嚟咧，你都感覺到係真係好似嘅喎。係啊，一個係名詞，一個係動詞。咁即是話出自上帝嘅吩咐，咁嗰個咧就係誡命嚟㗎啦，係嘛？即係佢吩咐嘅，咪命令咯，係嘛？命令名詞咁咪誡命咯。咁即係佢係咁樣翻譯。所以簡單嚟到講咧，其實係佢有乜吩咐咯？誡命就係佢係命令嚟嘅，即係好似咧紀律部隊係嘛？紀律部隊嘅上司對於下屬，咁咪 this is an order 咯，係嘛？佢吩咐得嗰啲就係 order 咯，就係命令咯，就係誡命咯。但係你還原翻轉頭，咁其實就係吩咐咯，係嘛？上帝你有咩吩咐啊？咁又或者我哋話你有啲咩嘅訓誨啊、教誨啊，都係同義詞嚟㗎。其實簡單嚟到講，就係誡命、訓誨。你覺得好高深嘅話咧，咦？上主嘅吩咐，咁你就記住呢兩個字咯，即係佢吩咐我哋有啲乜嘢嘅內容咧咁樣。
誡命係吩咐啦嚇，咁然後咧就吩咐咗啲乜嘢咧？咁樣吩咐咗律例同埋典章係嘛，兩樣嘢。咁就係你話，我又唔知咩嚟嘅喎，我淨係見到，咦嗰個律例希伯來文好得意喎，係咪同錯有關㗎？咁樣即係我其實都唔知錯係粵語啊定係咩語嚟嘅。不過總之大家聽落去就覺得識解咁啦嚇，即係好型啊定係點啊？我唔知啊嗬。即係咁 anyway 呢度當然啦就唔係讀錯嘅，呢度咧就希伯來文好得意㗎，CH 夾埋咧係似 H 嘅。彈上頸版本，於是咧就係 hawk 咁咯，即係 hawk 咁啦，即係咁樣嘅聲，咁樣嘅聲嘅就唔係錯啊，冇關嘅。咁咧呢度係講緊咩咧？係講緊咧就係規範、原則，即係你可以講係規矩等等，即係嗰啲原則性嘅嘢就其實我哋頭先讀嗰啲即係平時和合本盡心盡性盡力愛上主咁咪原則咯，呢啲就係最典型嘅，你可以話律例啦。咁然後典章係啲乜咧？咁樣典章咧希伯來文係 mishpat。咁咧嗱，呢個好得意嘅 mishpat 咧，我係咁記嘅，同中文咧審判咧嗰個字音係有啲相近嘅喎。嗱，你聽多次 mishpat 同審判。S.P. 我係咁樣記住㗎，最直接嘅意思就係審判啦、判斷啦，又或者係從唔同嘅個案當中咧推敲啦等等。咁即係話簡單嚟講咧，呢個嘅典章咧係 case law 嚟嘅，係唔同嘅案例擺喺你嘅面前，然之後你去稱下佢究竟有啲咩啱使唔啱使，啲處境改咗啲嘅時候點樣靈活運用。諸如此類，所以典章唔係咁可怕㗎，係你可以咁樣講，係 case law 嚟嘅，係個案研究嚟嘅，係要我哋去唔同處境去因時制宜去判斷嘅一啲嘅相關嘅例子。嗱，總括而言咧，就誡命係吩咐啦，係咪？律例係規範性㗎啦。然後典章咧就係啲案例嚟嘅。嗱，咁我相信你即刻記得㗎啦，係嘛？即係上帝有咩吩咐啊咁？有啲係原則性嘅，有啲係個案嚟嘅。咁啊一目了然啦，即係以後見到誡命、律例、典章咧就唔使驚咗佢啦。咁就神吩咐嘅有規範性嘅，最基本原則係啲乜？有各種嘅案例嘅，讓我哋可以靈活去運用。喺唔同嘅處境，將古代嘅處境變成現代嘅處境，點運用？然後接住落嚟咧，有第2節到第9節咧，頭先讀過啦，你可以肯定咧，就係最高嘅規範啦。咁究竟個內容係點樣啊？咁樣一陣間我哋再討論。不過咧，剩翻典章嗰啲需要靈活運用實踐嗰啲嘅內容咧，喺申命記咧就主要係喺12章1節。至到28章68節即係第4大段裏邊好多呢啲內容㗎。咁所以咧就申命記本身咧都係跟翻佢呢個嘅 formula 咧去列出佢自己嘅內容㗎。我哋可以拎嗰啲嘅案例咧拎嚟舉一反三。李思敬博士話舉3反1添啊，因為佢舉3個例，想你諗下而家你要點樣運用嘅啫，所以舉3反1又好，舉1反3又好咧，都俾我哋能夠可以去借鏡。一句説話講晒，神有啲咩吩咐啊？吩咐我哋喺人生當中活出神對我哋嘅規範，喺唔同嘅處境當中實踐佢嘅吩咐。嗱，咁咧就經文咧就同我哋去提及啦，嚟緊喺第2、第3兩節嘅內容咧，第3、第2、第3兩節內容咧就開始明啦，點解咧上主會呼喚以色列人，要佢哋去唔係就範啊，係按住佢嘅規範咧，咁樣好好去生活啊！而且咧，佢係勸以色列嘅。原底嘅次序話你要聽啊，以色列，即係講咗你要聽，咁樣開始先嘅，
就按佢嘅規範咁樣去生活咧，先至係我哋人生得到最大益處嘅保證嚟㗎。猶太教以至基督教咧，就通常咧被統稱為一種咧叫做 ethical monotheism 啊，即係咩啊？即係話咧係帶有倫理規範嘅獨一神論啊！即係簡單嚟到講啊，呢個國家係嘛，呢個地方佢信係獨一真神嘅，而呢個獨一真神咧係對佢嘅子民或者兒女咧有一個嘅規範。人生嘅規範、人生嘅道德嘅要求嘅，咁所以正如咧，我哋即係你移民係嘛，即係你除咗揀咧係即係冇乜粵語 speaking 嘅國家，於是你係 English speaking， 你係殺啦係咪咁？然後咧唔多唔少就因為咧，咦，即係假地都係基督教國家喎，嗰個倫理有個譜喎，唔好話好好啊，但係有個譜啦嚇。咁於是乎。呢啲就成為咗熱門嘅移民國家，都係有一啲嘅道理嘅。摩西吩咐以色列人準備進入迦南嘅話，就要謹守上主嘅規範同埋佢嘅吩咐，以致咧喺迦南地嘅地方咧，佢哋能夠長治久安嚇，人又多係嘛，又安定繁榮係嘛。原來呢個咧都唔係必然嘅係嘛，係上帝嘅恩典先至能夠達成。接住落嚟嘅6章第4、第5節咧，就我用咗一個題目話盡你全部愛上主，即係平時盡心盡性盡力嗰個講法啦。我又唔知咧，我照搬個翻譯上面嘅字嘅啫，盡你全部愛上主可。不過我又讀落覺得都幾有日劇或者韓劇嘅感覺啊，即係有啲片名有啲似啊，嗬。不過我老實講啊，我冇乜睇過日劇同韓劇嘅。我睇過日劇都係喺細個嘅時候睇嗰啲咩綠水英雌啦、排球女將啦，當然仲有男仔咧就鹹蛋超人同埋蒙面超人啦咁樣。你知道鹹蛋超人係花名嚟嘅啫，係佢即係話自己比 Superman 更加犀利啊嘛。鹹蛋超人嚇，因為佢叫 Ultraman 啊嘛，係咪 Ultraman 就 Ultra 就好厲害噶嘛，係咪？即係蘋果公司講 Ultra 嗰啲嘢就最貴噶嘛嚇，你肯買就買啦嚇，你唔肯買唔好睬佢啦咁樣。反而我大個咗，真係比較近呢度嘅意思咧，我就諗起 Whitney Houston 啊，有首歌叫 Saving All My Love For You 啊，我覺得有啲似啊，係嘛？即係盡你全部愛上主，為 Saving All My Love For The Lord 咁樣嚇，即係幾正啊呢個感覺。不過成段嘅聖經由第4節開始，頭先提過啦。一開始就話猶太人被稱為被呼籲為你要聽嚇，即係其實咧即刻唔浪漫㗎。即係我哋粵語仲唔浪漫啊，即係聽住咁樣咯，係嘛？命令式嚟㗎。就於是佢哋係用佢哋希伯來文第一個字 shama， 即係聽住咁解，就稱呼呢一段6章第4至9節嘅經文。不過咧就一來咁樣聽住已經唔係好浪漫啦，二來咧就係你仲記得咧耶穌基督喺世上嘅時候咧，有人係挑戰佢，喂，最重要嘅誡命係啲乜啊？咁哇，你一諗起誡命即刻唔浪漫啦，係咪？經文話你要聽啊，以色列咁樣開始，然後講咩咧？然後講6章4節嗰度講，上主我們的神是獨一的上主，你要盡你全部的心思、全部的性命、全部的力量愛上主你的神。冇錯啊，同和合本耳熟能詳、膾炙人口嘅翻譯一樣，盡心、盡性、盡力，係我哋都係過往聽慣嘅嗰3個嘅形容詞。就不過又係啦，聽到呢3個盡心、盡性、盡力咧，同聽到誡命律例典章係差唔多嘅啫，都係覺得咧係咪炒埋一碟嚇？或者咧總之咧就 Saving All My Love For The Lord 咁就算啦咁。不過咧參考福音書，3卷福音書都提過咧，耶穌係呢個相關嘅答覆咧有唔同嘅答法㗎喎。嗱，我又即係同你溫習下新約聖經，你應該熟嘅，特別係對觀福音添，係咪？嗱。就首先咧，就係喺
馬太福音嗰個記載啦，係咪？咁呢度咧就話律法專家係要試探耶穌嘅，所以係想 trap 佢嘅。OK，咁馬太福音22章37節就話啦，咁耶穌就回應邊一條係最大嘅誡命啊？咁樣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咁咦？你話有少少唔同喎，咁樣盡心盡性盡意，唔通盡意變咗做即係翻譯盡力係嘛？即係咪呢個兩個係同義詞咧？咁樣又唔係喎？點解咧？因為咧有另一個版本咧，就係馬可福音。馬可福音嗰次咧，就嗰個人唔係挑戰耶穌㗎，嗰個人真係同耶穌咧係有好好嘅良性嘅互動㗎。佢真係想嚟學嘢㗎，咁所以咧就你可以咁講啦，即係喺羅馬時代裏邊咧，都唔係個個宗教領袖係壞人嚟嘅，呢個好人嚟嘅應該。就今日嘅調翻轉講，教會都唔會所有教會領袖都係好人咯，即係倒翻轉講。如果嗰陣時唔係個個係壞人，今日冇理由個個都係好人啦，係咪？即係梗有一啲嘅參差不齊嘅地方。但係咧就嗱，耶穌點樣回答佢咧？耶穌就話咧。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咦有翻盡力嘅噃，咁即係盡意係多咗嘅，其實係嘛 extra 嘅附加嘅。咁然後律法教師答耶穌咧就話一齊討論啊，良性互動之下咧仲多咗一個喎，除咗盡心盡力之外咧，仲多咗個盡智添。哇！即係多咗盡意啦。多咗盡智啦，喺耶穌同律法教師嘅對話底下，而良性㗎呢個互動，因為耶穌見佢答得有智慧咧，冇窒佢㗎。佢話你離神嘅國不遠啦，即係你唔好話咁即係未到啦，咁唔係啊，你同我哇！如果耶穌話你離神嘅國不遠啦，咁都係即係到咗㗎啦，好犀利㗎啦，即係你放心即係唔係話耶穌喺度吹毛求疵。不過我哋睇到呢幾段嘅經文咧，就見到盡智盡意咧，其實係延伸嘅內容嚟嘅噃。同盡心盡性盡力咧，係可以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嘅。最後睇埋路加福音啊，3個啊嘛，對觀福音。咁嗰個嘅內容都係相似嘅。咁不過咧，又係個律法教師係壞人嚟嘅，係咪？咁然後咧。耶穌嘅答法咧都係盡心盡性盡力，不過 keep 翻原底個次序盡心盡性盡力，就第4個先加一個盡意喺後面咁樣。咁然之後嗰個人就想顯得自己有道理啦，咁然之後再問咗個問題啦，咁邊個係我鄰舍啊？咁樣，咁然後耶穌先至再引發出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嘅比喻去做回應。嗱，回頭睇咗，咁睇咗一轉啦。回頭睇翻轉頭咧，就即是話咧，要盡你全部嘅心思咧，你可以咁講啦。咁樣嘅方式愛上主咧，你可以咁講，係夾晒盡心、盡意、盡智落去㗎。其實係嘛，心思、意志、智慧都擺晒落去㗎啦。就其實係。反映喺邊度啊？反映喺人生嘅規劃上邊，反映喺我哋即係諗過度過要點樣侍奉神嘅事情上邊，係嘛？唔係輕言就話我在這裏整差遣我，聽日就唔見咗人咁，唔係嗰種，而係諗過度過，你真係付代價啦嘛，咁樣去愛上帝。盡性咧，全部的性命咧，就講求嘅係熱誠啊！講求嘅係嗰份長期嘅即係細水長流嘅嗰份嘅熱忱啊！就然後咧，仲有一個係咩啊？盡力係嘛？盡力又好得意嘅，佢嘅翻譯咧就原底係非常咁解。咁嗱，非常盡你嘅非常咁啊，好勁喎！盡你嘅非常其實咧就你諗真啲啊！一來我哋啲非常都係唔係好非常嘅啫，其實係嘛？講到非凡點樣厲害咁樣，都係好有限嘅。二來咧，如果係即係搏晒命亂嚟咧，咁多數我哋都係一曝十寒嘅啫，即係好快就 burn out 噶啦。
咁於是乎重要嘅係呢，喂，點樣全力以赴得嚟，悉力以赴得嚟，但係要能夠舉重若輕先得㗎。如果你全力以赴得嚟係好辛苦嘅咁樣，咁啊兩下就玩完啦咁。於是乎盡心盡性盡力，傳統嘅譯法呢，我就中意咁樣譯嘅。其實即係呢個我自己嘅諗法嚟嘅嚇，即係冇一個譯本係咁嘅。就全心全意、全情投入、全力以赴咁樣去愛上主你嘅神。當考慮完呢啲一切之後呢，然之後去愛我哋嘅上主。咁你話喂，其實呢，當咁樣講嘅時候呢，直情唔浪漫啦，係咪？咩話？頭先我哋個題目講緊可盡你全部愛上主，喂，完全唔係嗰回事啦。我哋平時講嘅愛係 fans 啊嘛，傾慕啊嘛，係嘛？即係我哋係通常諗咧係嗰一類嘅愛，但係原來愛上主就唔係我哋所想像中嗰種好浪漫 fans 傾慕嗰種。冇錯，有陣時某啲嘅屬靈操練嘅方式，令到我哋有咁樣嘅印象。不過事實上喺聖經上面根本唔係咁樣嘅一回事。其實唔好講話對上帝啦，古代對君王係嘛，現代對國家嘅所謂愛，其實係忠誠啫嘛，係嘛？即係你諗下個同義詞係忠誠。個同義詞唔係你好 fans 佢嚇，唔係你好傾慕佢。當然啦，對國家嚟講，出於惡意又好，善意又好啦嚇，佢嘅所謂愛要求嘅都係你嘅忠誠啫。你肯俾幾多係另一件事。我好喜歡咧，過往喺香港咧，宣道會區聯會咧，就每5年咧就會送一個嘅長期服務嘅紀念品俾同工嘅。就其實佢個款咧成日都會轉嘅，即係有啲咧就係透明一個宣道會嘅 symbol 咁啦嚇，有啲咧就係一個我譬如攞咗個15年嘅咁嘅一座咁樣嘅。但係無論如何咩款都好啦，上邊咧係寫住4隻字嘅啫，叫做忠誠事主。我好喜歡呢4隻字㗎。其實即係話咧，等於咧曲線地咧話，哇！你已經愛上主侍奉佢，有5年啦咁解嘅，係嘛？唔直接講愛上主，但係事實上忠誠事主就等於係愛上主㗎啦。當然啦，我哋收嘅時候就即係感恩之餘又覺得愧不敢當啦，呢4個字。但係無論如何都係主嘅恩典，先至能夠可以有機會去愛佢，有機會去向佢忠心嘅去侍奉。換轉甚至再推一步啊，當我哋提及話我哋要愛教會係嘛，弟兄姊妹係嘛，有時我哋都會咁講嘅，牧師都會咁樣講嘅。不過聖經嚴格嚟講咧，都冇吩咐我哋愛教會嘅喎。呢個係我一個喺香港嘅時候好親愛嘅同工，佢又係即係讀書諗好多嘢嗰啲人咁咧，佢就同我講：喂，聖經冇講叫我哋愛教會，我 check 下又係喎，冇喎，淨係叫我哋咩嘢啊？淨係叫我哋彼此相愛。其實都係從忠誠嘅角度講嘅，即係當我哋話弟兄姊妹彼此相愛係嘛？唔通互相 fans 唔互相傾慕咩？唔係啊！而係講得出、做得到、承諾兌現，你應承咗嘅嘢真係做出嚟，然之後就比一切甜言蜜語都更好。而咁樣就係弟兄姊妹之間嘅即係彼此相愛，或者話信守承諾。即係話有啲嘢咧，做事嘅時候有頭有尾。我都幾驚人哋咧應承我啲嘢咧。介紹呢啲樣嗰樣俾你啊，咁樣轉下頭冇晒下文嗰啲咧，我係幾驚嘅。你係咪 expect 我哋當面應承咗講咗嘅嘢，你係咪要我追你10次你先至真係俾我咧？咁我通常就冇興趣再追佢噶啦。事實上係講得出、做得到、
咁樣起碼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就係最大嘅真實嘅彼此相愛。難怪約翰咧係更進一步咧，喺約翰一書咧4章19至21節，我哋都好熟嘅。20節咁樣講嘅，如果有人說我愛神，卻恨他的弟兄，他就是說謊者。人不愛看得見的弟兄，就不能愛那看不見的神。愛神的也要愛他的弟兄，這就是我們從神那裏所受的命令。愛上帝同弟兄姊妹彼此相愛，原來你可以講得表面啲，係外在表現嚟㗎，唔係內在情感嚟㗎。即係我希望咁樣講，冇乜違和感啦。但係從申命記到約翰一書，其實係講緊嗰種彼此相愛，係彼此忠誠嘅事實。然後咧，你要聽呢段經文咧，未結束嘅喎，仲起碼咧以下內容都有起碼第6至第8節啦。摩西咧喺第6節，佢話：我今天吩咐你的這些話，你要存在心裏。吩咐我哋識啦，即係誡命，即係命令。OK， 吩咐啲乜咧？第7節話咧，你要向你兒子反覆講述，無論坐在家中，抑或係走在路上，係躺下，抑或起嚟，都要談論。咁當然啦，摩西唔係叫我哋坐立不安啦，係咪？哇，又動靜起坐，乜嘢都齊，而係要表現點樣去忠誠愛主，就盡量去 express 佢出嚟，盡量去表達佢出嚟。咁就唔係淨係靠社會以色列當時嘅，又或者唔係靠猶太人日後嘅會堂，亦唔係靠我哋今日嘅教會向你嘅兒女們講述，而係呢度講緊係話做父母嘅要去向自己嘅兒女們去講述。教會呢度嘅叔叔姨姨係嘛，係幫下手幫下口係咁多啦。做父母嘅咁你話哇好大責任喎，咁樣即係教不嚴係嘛，師之惰啫咁，但係養不教就父之過喎，咁係咪哇好大責任喎咁？唔需要太沮喪因為有陣時咧，兒女們自己係唔係願意全心全意、全情投入、全力以赴咁樣愛上主咧，到最尾唔多唔少都出於聖靈嘅感動啦，都出於佢自己最後長大咗，自己點樣回應啊？父母都係幫下口啫，父母多一啲以身作則咯，係嘛？即係唔好講多過做啦，不如做出嚟好過成日宣之於口咁嗬。日後猶太人咧係好得意噶，嗱最尾呢句咧就可圈可點嗬。你要把他們綁在手上為記號，他們要作你額上的標記啦。除咗講之外咧，仲有一個 symbol 嘅喎咁樣。咁咧猶太人咧就當呢一句咧係字面解法嘅，即係特別日後去到日後咧都係咁樣嘅。咁咧嗱，於是乎咧，佢哋就有一個傳統嘅，就將呢兩個經文盒就綁喺手上為記號，又作你額上的標記，即係記號也好，標記也好啦。佢哋就係以呢個經文盒作為嗰個標記。佢有個特別嘅名嘅，叫 Tefillin。咁就一隻咧係綁喺左手手臂。另一隻咧就綁喺額頭。咦？你話有咁長嘅繩嘅？咁係啊，因為咧佢哋係要翹到嚟手掌度揸住嚇，綁到好實。咁你唔係繃帶嚟嘅，不過就肯定咧係來來回回咁樣咧就翹到好實嘅。然後咧額頭嗰個又係嘅，即係頭帶咁樣綁住咁樣。咁咧就我唔俾嗰啲戴咗之後嗰啲相你啊，因為驚破壞你對猶太人嘅印象啊，咁奇怪嘅咁樣。事實上到今日咧就即係一啲環境啦就猶太會堂嘅人咧都會咁樣做㗎。但係嗱無論如何咧，就
呢一個咁樣嘅 Tefillin 呢個咁嘅經文盒嘅講法咧，其實馬太福音係有講過㗎。耶穌見到律法教師同埋法利賽人咧，佢就曾經咁樣講嘅。佢話：他們所做的一切都是為要給人看的，所以他們把自己的經文盒子，即係呢個加闊，然之後喺衣服邊上嘅帶子加長。咁總之咧就話佢哋係做俾人睇嘅，即係呢條繩啊再綁長啲，個盒啊再大啲咁樣。咁不過咧嗱，其實就咁嘅，我就覺得咧，如果參考其他嘅譯本或者翻譯嘅注解咧，我哋都記得和合本係點樣講㗎？和合本話咧係在手上為記號，戴在額上為經文啊嘛。咁就似乎都係差唔多啦咁樣。咁不過咧有個唔同嘅地方就係在手上為記號嗰個係字咧，我覺得用得幾好。就有啲似咧佢哋日後咧視呢個咁樣嘅綁啊，係一個點樣講啊？將佢哋同上主捆綁埋一齊咁樣嘅意味，即係咁就捆綁。咁啊係就幾好啦，聯繫咯，與主聯繫咯。哇！見到呢條繩就見到我同神嘅聯繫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咁樣嘅設計，其實實有啦。依家就呢架車唔係我嘅車嚟嘅，係我嘅車嗰個款。咁咧我係想講一樣嘢嘅就係咧，其實20幾年前開始咧，啲汽車咧先至會用呢個所謂唔知係咪俗語咧 shark fin antenna， 即係鯊魚鰭嘅天線，即係呢度咧個車尾個頂嗰度咧嗰條天線啊，其實係真係㗎，我 check 翻咧，係20幾年前咧，寶馬汽車開始用先嘅，即係就係咁樣喺呢個位去裝嗬。依家好啦，即係20幾年後咧，日本車都有啦，係咪咁樣？咁呢個 shark fin antenna 做乜嘢嘅咧？咁樣就其實冇嘅，即係天線咯，係咪？咁啊你可能以前揸嗰啲車係電動天線嘅，咁佢一支咁咁啦嗬，即係一撻車佢就會咁上啦咁。我揸個手動嘅天線咧，好得意嘅，就係咧你打開個駕駛位，個駕駛位可能仲係擰我嗰個唔係嘅，都幾先進嘅啦，唔係擰，但係你都可能擰開自己個門，再伸隻手出去掹條天線出嚟。你有啲人識反應，有啲未識反應就你未見過呢種車。裝喺嗰個車頭嗰度咁樣掹咁樣嗬，咁啊天線就有啲似猶太人就覺得咧呢個經文盒擺喺額頭上邊，擺喺手臂上邊咧，就有啲似呢個咁嘅天線咧與主聯繫啊，都幾得意啊！佢哋個諗法其實即係你當佢係一個 shark fin antenna 啦咁樣，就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同我哋咧聖餐有時我哋都會咁諗，或者有時我都會咁樣講嗬。即係改革宗教會嘅諗法就係咧，既然即係呢一個係主嘅身體、主嘅血係嘛？當聖靈感動我哋嘅時候，哇！呢個就係聖餐，就係一個我哋同主聯合嘅一個過程啦。其實我哋就透過聖餐咯，佢哋就諗咧呢個經文盒，哇！就係即係嗰個天線啦，同主聯合埋一齊咁樣。不過咧嗱，即係其實究竟嗰個嘅係咪經文盒咧？其實有問題嘅喎，係咪？佢話標記啫嘛，記號啫嘛，係咪？此外就係有一樣嘢亦都好緊要嘅，就係咧嗰個嘅第二句嘅説話咧，喺額上為標記嗰個額頭咧，其實原底嘅文字咧係講緊喺雙眼之間，即係原底唔係呢個位嘅噃。原底係即係兩眼之間呢個位，呢個人中係咪叫做定係唔係？好似人中喺呢度啊！即係總之呢個粒嘅位呢度嘅喎。咁如果你試下塞嗰嚿嘢喺度咧，咁就冇咩都睇唔到咯，係咪？即係你鬥雞眼又或者係即係遮住個視線咯咁樣。所以照字面嚴格嚟講，其實唔得嘅喎。咁於是咧我就諗啦，其實咪應該都係意譯啊？放在眼內為指標似啲喎，放在眼內嗬，我哋中文咁啱就係放你在眼內，就係你會留心嘅，就為一個嘅指標。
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上邊嗰句咧係咪真係有嚿嘢綁喺隻手度啊？抑或喺手上邊係付諸實行，就係嗰個記形啊？當然咁樣係意譯，亦都冇人夠膽咁樣譯。我只係參考過咧，有嘅猶太譯本、猶太嘅英文譯本嗱咁樣講嘅，佢話 Bind them as a sign on your hand and let them serve as a symbol on your forehead， 即係即係記號或者係符號嚇。咁佢哋都似乎咁樣翻譯咧，都唔係一定要照字面咯，唔係一定要綁喺嗰度咯，而係話喂，付諸實行，咪就係嗰個記認咯，喺你手上邊啊嘛。然之後你放在眼內咯，為成為嗰個指標咯。咁其實咧，如果你再諗深啲，呢個啱啱咪就係付諸實行嗰啲，咪就係典章咯、案例咯。然之後放喺眼裏邊，你好重視嘅嗰啲咪規範咯，係嘛？誡命咯，喂，其實都同誡命典章咧係吻合嘅噃。嗱，到最尾咧，仲有一節嘅，寫在你房屋嘅門框上。咁如果頭先嗰兩句唔係照字面，咁呢句係咪照字面啊？咁樣。或者呢句喂，似乎真係字面喎，咁頭先嗰啲係咪應該一齊都係字面啊？咁樣。不過我就諗啦，人係人啊嘛，係咪？手同眼，咁你身上邊唔會叮叮噹噹掛好多嘢嘅啫。特別而家係嘛，即係掛少啲嘢係嘛 ，less is more 啊嘛，即係少啲嘢靚啲啊嘛咁樣。咁房屋嘅門框咧就死物嚟噶嘛，咁真係可以掛啲嘢上去嘅噃。嗱，況且咧，我哋都點講咧？唔會將經文盒放喺門框嗰度嘅。猶太人係咁做㗎。咁但係你唔會有啲咩意思㗎？係嘛？你即係擺個經文盒咁喺嗰度，咁啲人行過唔會睇到啲乜嘢㗎。咁所以照咁樣實現咧，又似乎唔係好妥當㗎。所以最尾咧，嗱，呢一節經文咧，我哋就試下當係典章啦，即係嗰啲嘅唔同嘅案例啊，我哋試下究竟喂可以點實踐咧？呢個咁樣。首先咧，我就諗起我哋華人傳統咧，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門框就唔會整個經文盒度喺度嘅，直情我哋係寫啲字喺度㗎。咁呢個我自己作嘅，咁所以又冇一個係咁樣嘅。不過類似咁嘅格式啦，係咪？打橫嗰句仲要由右至左啦，傳統中文或者希伯來文嘅次序都係咁㗎，由右至左，然後就兩句啦，咁我都係由右嗰句先啦，咁就反映咗以馬內利呢件事咧，喺耶路撒冷有一個故事，喺撒瑪利亞嗰邊又有另一個嘅故事咁樣，就喺右邊就係緊守崗位。係嘛？喺左邊就係做好本分咁樣，諸如此類，咁都幾好啊！即係鼓勵人心係嘛？即係寫在你門框上。不過個問題就係咧，我哋現代嘅屋，香港又好，呢度又好，其實就冇乜位寫嘢嘅喎。我唔知咧，我諗翻下我嗰隻門，冇嗰隻門就闊，但係側邊冇乜位嘅喎，係嘛？即係唔同中國傳統嗰啲咁樣，係特登留翻個位嘅可能係嘛？即係呢度都係淨係得上面寫到，左邊寫到，右邊都冇位㗎，都唔夠位㗎咁，諸如此類。咁然後咧嗱，我又諗起另一個案例，如果喺門上邊可以做啲乜咧咁樣，就似咧有啲本地人咁啊。其實咧呢個係英美都興嘅，就係咧擺一個咁樣嘅聖誕節嘅時候咧，擺一個呢個叫 mistletoe。就擺喺門口，咁咧嗰個中文咧我 check 過咧，即係講咗你都唔知係乜嘅，叫酷寄生喎。個酷字唔係即係讀就酷熱個酷啦，三個部分嘅木、角、斗，星斗個斗，木、角、斗而成一個酷字，酷寄生，咁聽完你都唔會記得㗎啦。不過 mistletoe 呢樣嘢咧，就擺喺門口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咧佢常綠啊，冬天嘅時候乜嘢樹啊咩植物都係光禿禿嘅時候咧，咁佢都仲係有綠色喎。咁於是乎咧就成為咗一個
即係幾有生機啦，咁樣嘅傳統啦。咁於是乎咧就擺喺門口嗰度。不過西方人又多咗樣嘢啦，我都係睇荷里活電影先知嘅啫，就係咧，當咧男女企到去嗰個 mistletoe，如果停低喺度咧，就要佢哋接吻嘅咁樣。咁你話哇，我哋邊有咁開放啫，係咪啊？咁佢要佢哋接吻咧，就亦都唔多唔少咧，係視呢一個咧為繁衍啦、生命活力咁樣嘅象徵嘅。咁我就即刻諗下啊，都幾似古代巴力宗教喎，係咪？即係保證你風調雨順，保證你我哋中國人都係咁講㗎，連生貴子咁樣。咁啊，類似咁樣嘅意味嘅咁啊。不過嗱，就算我哋咧就唔會去 kiss 嘅，去嗰度係嘛？擺喺度都係擺喺度嘅啫。咁照計都冇乜大問題嘅，少咗一啲咁樣嘅巴力宗教嘅味道。咁否則你真係喺嗰度面前錫一啖咧，就好似好奇怪嘅一件事，同埋有啲都係唔係幾好嘅宗教意味喺度。然後咧嗱，我又諗起另一個建議啊，呢個建議就係喺萬聖節嘅時候又可以考慮嘅。就萬聖節，你知道原底咧係其實係教會傳統11月1號諸聖日嗰個嘅前夕嚟嘅。咁就被篡改為萬聖節，叫做 Halloween 啦。咁然後咧就喺嗰個時候，嗰啲小朋友嚟係嘛 trick or treat 係嘛，即係然之後你一係就即係點講啊？即係話一係咧你就用糖果款待我，如果唔係咧我就咒詛你嚇。糖果勒索嘅一個咁樣嘅遊戲嚟㗎嘛。我就記得咧上一年我哋諗住扮熄燈嘅，因為門口冇乜黏嘢。咁啊，但係嗰日落雨都冇人嚟撳個鐘。見都冇人經過我哋門口，我哋門口死角位啦嚇，咁啊，即係附近有啲小朋友嘅都冇出動咁樣。但係咧就亦都可以考慮咧喺門口咧黏定一張咁樣嘅圖。有啲咧就黏一張，即係我覺得呢張靚仔啲咯。呢張圖係嘛？即係好似網上要賣嘅嚇。我即係咁樣截圖嗬 for demonstration 嘅啫。唔會諗住印出嚟去販賣嘅。咁咧就呢句説話可 shine with the light of Jesus。咁啊既有美感啦，又有聖經，又有十字架，又有耶穌基督荊棘冠冕嘅神學內涵啦。諸聖日係嘛？咁即係唔止一個咧，一班人㗎啦，喺呢度一班南瓜啦咁樣，咁都係幾好嘅，又有群體意識，又符合諸聖日嘅嗰種嘅意味，但係咧又可以。嗱，可能再加多少少添啦嚇！我哋冇用糖果嚟嚇，即係 treat 你㗎啦，冇用糖果款待你㗎啦，諸如此類咁樣。最後只係舉多個例啫，就係聖佐治期啊！咁咧，但係當然啦，你話呢個好似同即係教會信仰冇關啩？其實好有關係嘅。佢中間呢個紅嘅十字，的確係十字架嚟㗎，因為嗰個係聖 George Cross 啊。咁你甚至可以留意到咧，其實係 Church of England 咧，佢只會咧喺佢左上角嗰忽白色擺上佢唔同區域嘅教區嘅旗幟，咁就或者係區唔係叫區徽，即係佢嗰個旗幟啦。總之擺喺嗰度咧，嗰個徽號擺喺嗰度咧，就成為咗佢教會嘅旗幟㗎啦。咁所以咧就其實係對於佢哋嚟講咧，都係同教會息息相關嘅內容嚟嘅。咁當然啦，我哋就咁擺咗上去咧，人哋當我哋係你支持英格蘭隊啊，定還是係你宣傳某種即係意識形態，咁都好煩嘅。而家係咪咁？但係你話啊，咁多樣嘢夾埋，點樣靈活運用擺喺你房屋外嘅裝飾咧，都要有一番心思嘅喎，係嘛？即係講啊，唔講得咁多啦。係嘛？對於自己仔女、親戚、子侄，你都話我可以做一個 sample 俾你睇，嗬？即係然之後咧，去成為你個榜樣。但係對於街外嘅人，其實你冇乜嘢可以能夠做到㗎。除咗擺一個姿態，擺一個嘅即係你嘅立場soft 啲嘅，但係又有力嘅咁之外咧，就其實冇啲咩能夠做到。冇一成不變嘅規範，冇一成不變嘅律例。喺門口能夠做得到嘅嘢，只能夠係靈活多變，發揮創意，
咁都幾符合典章嘅精神嘅。讓我哋可分得出喺聖經裏邊嘅誡命、律例、典章，係嘛？定係吩咐、規範同埋咩話案例咁樣嘅演繹？求主幫助我哋喺往後嘅生活當中，又或者喺申命記嘅學習上邊，都可以咁樣靈活吸收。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天父上帝，多謝你俾我哋去體會你自己嘅吩咐係點樣去能夠活現喺我哋生命裏面。求主無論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規劃，同弟兄姊妹嘅相處，抑或係我哋同鄰舍嘅關係，求你每一步都指點我哋點樣喺其中去愛你更深，愛你更多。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